亞洲星光大道4跳舞吧，武林再起風雲，10強舞者火辣登場。8號李俊華將身體融入音樂，跳出 popping 最高境界。佢將自己嘅難度啊，同埋佢個點樣控制個 rhythm 啊，控制佢每一個細胞咧，呢個係非常非常之好。10號梁景煌化身老虎，大跳現代芭蕾舞，出奇制勝。你個裝扮好好，係攞到分，但係 again 你個靈魂係冇咗嗰個 animal 嗰個 instinct 喺度。一班舞台新力軍亦都得到各方教路。呢個比賽我覺得輸贏唔緊要嘅，最緊要係真係你曾經有付出過啦，用心跳過啦，同埋你呢個過程學過啲乜嘢嘅。亞洲星光大道4跳舞吧最強對決。10月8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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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晚上9點，一戰成名。